Hello，各位好啊，係 Yuki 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咧，究竟點解咧我會答啲客人咧會話我唔整唇㗎咁樣啦。我除咗唔整唇之外咧，仲有紋頭髮嗰啲我都唔整嘅。仲有紋眼線咧，我都要揀客整嘅。咁究竟點解咧？咁我就講咗唇先啦。誒、我近期咧都喺一啲購物嘅平台入邊咧就睇到啊、一啲咧叫做粉唇術嘅方法啦吓。咁原來咧我再揾落去嘅時候咧有好多騙局啊。咁咧我陣間都要同大家去分享下呢啲咁嘅騙局啦吓。咁其實佢哋呢啲騙局點樣衍生出嚟嘅咧？其實都係關個紋唇事嘅。咁好啦，我咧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咧紋唇嘅有一啲幾好嘅一啲嘅技師啦，即係紋唇師啦吓。咁佢哋分享出嚟嘅。咁咧其實咧點解我唔做紋唇咧？其實都係基於呢個原因嘅。因為咧嗰個成功嗰個比率咧唔太高啊。我一定要咧係一定要成功，同埋我唔想有咁多失敗嘅 case 啊。咁咧如果即係我要揾個客人嚟教飛嘅話咧，我會唔想做嘅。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咧就唔做唇嘅。我通常咧都會答啲客咧，我會話你哋去買唇膏啦，我覺得唇膏仲好啦咁。其實咧大約市場嘅價錢啦，就算喺深圳嗰個價錢啊，紋一個唇咧，佢哋都會分開嘅，分開收費嘅。好啦，你咧而家要改呢啲咁嘅污唇啊，要幾千蚊噶，好似四五千蚊噶。整一兩次啦，然之後你再要去改個顏色啦，因為你都要改咗嗰個唇色咧，先至可以做到你想要嗰個顏色。咁所以咧，你起碼要做四次咯。咁好啦，呢四次嘅價錢差唔多去到成萬蚊噶啦，要講緊喺深圳整。咁好啦，整一次唇。大家知唔知道用幾多時間啊？起碼兩三個鐘。咁你整兩三個鐘之後，好啦，然之後咧嗰個客又未必完全上色喎。咁你整完一次之後咧，其實嗰個甩色嗰個程度咧，其實都會好多嘅，甩好多色啦。然之後可能你又要再整第二次。跟住之後再整三次四次咁樣反覆覆咁樣呢個過程，其實都幾漫長下嘅。我相信唔多客人會願意咁樣去做咯。咁但係個效果雖然係你整得好嘅咪好咯，你遇到咁啱一個係整得比較好嘅，咁咪冇問題咯。同埋個當中咧最危險個部分咧係乜嘢咧？咁因為我自己就試過。因為我自己讀呢個報命狗嘅時候咧，一定會讀埋點樣整唇噶嘛。咁咧我自己整我自己嘅時候咧，我就有生呢個唇瘡啊。而當時嗰個導師咧，其實佢都處理唔到呢個方法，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就唔會去幫人整咯。其實就係呢個原因啦。咁好啦，啱啱就係講呢一個粉唇術啦。咁粉唇術呢樣嘢咧，其實原來就係愛嚟補救翻整咗呢啲咁嘅紋唇嘅人。嗰啲失敗嘅情況點樣去用啲咩方法去解決嘅咧？咁樣，咁佢哋就研究到整呢一個粉唇啦。或者用呢個粉亂術啦去整啦，嗰個風險
就冇咁高啦，因為當中佢哋會講唔會破皮啊，唔會痛啊咁樣，亦唔會甩皮啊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其實佢都係咧，即係用完呢一個方法之後，佢都係要搽嘢嘅。咁你長期搽嘢，不如就係要嗰個產品俾個客搽嘢咪得咯。其實即係我睇埋落去嘅時候咧，再揾多啲 research 嘅時候咧，都真係有一啲人係咁樣講喎。咁我就覺得呢件事咧，其實都幾麻煩嘅。同埋如果你整咗一啲可能係比較深色啲嘅紅唇，然之後佢甩皮，然之後會褪色，咁喺呢一個部分，你當中肯定會需要做翻一啲嘅補救嘅，又要補色咁樣。你甩色咧又唔會甩到好勻循嘅喎，咁我真係覺得好多麻煩嘢，所以我咧係唔會整嘅，我唔會幫人整咯，就係咁嘅意思咯。同埋好容易個嘴咧會好腫啦，有啲人可能會，有啲人生唇瘡，好似我咁，我之前生唇瘡，我都要起碼成個月先好得返啦。咁我自己都唔想再整落去咯。咁呢個就係我嗰個見到嘅問題啦。咁好啦，我都俾大家睇下其他嘅紋繡師點樣講呢個叫做粉嫩唇啦。咁咧佢哋係試過嘅。帶大家揭秘5分鐘粉嫩唇到底是不是騙局？它會不會和去年的真眉一樣鋪天蓋地而來，悄無聲息的離開呢？那麼它和我們傳統的紋唇到底又有什麼區別？一開始我以為他們的粉嫩唇是10年前的運唇術，最近我仔細看了一下，還真不是。它是用一支帶光的筆照着走幾遍，沒有 Z 也看不到有色乳。那它是怎麼做到號稱可以改無唇，5分鐘就能擁有粉嫩唇的呢？我做紋繡也有10年了，期間呢經歷了不少技術的更新迭代，所以今天呢必須站出來分享一下粉嫩唇的邏輯出來，姐妹們可以自行分辨。那前2年流行的一個乳抹月粉嫩很火吧？偷偷告訴你我還做了，而且呢只做了一個，就是為了感受它到底是怎麼回事，能不能做到，又能持續多久。還別說真的粉嫩了，看上去粉嘟嘟的，感覺自己這輩子都沒這麼粉嫩過。但是呢，重點來了，姐妹們。你要一直塗它的一個護色精華，一開始每天早晚要塗，慢慢呢就變成晚上塗，然後嫌麻煩，1周最少也要塗3次，不然顏色就返回去了。我是持續擦了2瓶之後，就再也堅持不下去，沒塗了。果然就回到了解放前。而且我看過了這個粉嫩唇呢也是一樣，要配合擦這個所謂的護色精華。那其實有沒有一種可能，你直接擦這個產品也能粉嫩呢？所以姐妹們，如果你們對這個感興趣，不妨呢先觀望觀望，可能觀望着你就發現它退出市場了呢。好啦，咁咧大家睇完呢一個即係有咩感想咧吓？咁我都想同大家講下因為其實我自己個價格咧都係基於我自己嘅背景啦，我中意畫畫啦，然之後我就做化妝啦，然之後我嘅化妝係喺一啲星級化妝學校嗰度讀啦，所以我嘅審美咧係會同其他嘅可能有啲唔同啦。然之後我畫嘅眉咧出嚟咧，其實咧係會比較上嗰個線條同埋嗰個自然度咧，其實係比較高啲啦。仲有就係我用料嘅料係我會經過自己嘅篩選啦。我亦都試過一啲美國 FDA 嘅料啦，其實係會變橙色嘅。咁呢啲料我即刻唔用啦。即係我講緊呢個霧眉啦，同即係飄眉。咁另外啦，我自己揾嘅老師，我揾咗4個老師，係啦，4個老師，有香港，有內地，有台灣。咁喺呢一個尋覓老師嘅道路上面，都遇過即係一啲好嘅一啲
即係有少少行騙嘅人啦從而去即係設定我呢一個嘅道德標準啦，同埋點樣去定價啦仲有我仲要係加埋有洗眉嘅服務啦。咁我想呢個服務就係更加之專業同埋完善，去令到我嘅客人整出嚟嗰個眉咧係確保係靚噶啦，同埋我都係專注翻喺我嘅眉嗰個方向嗰度嘅。咁所以咧，我啱所講啦，我就係唔做唇啦，亦都唔做呢一個紋髮咧，其實就係呢個意思啊。因為紋髮有另外一樣嘢，另外一啲嘢嚟嘅，其實係看上去咧好似哇好賺錢啊！哇喺個頭嗰度點下點下就有錢，同埋有啲人就話好多人都整啊咁樣。咁點解我唔去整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我見到整出嚟個效果咧，其實都幾假下嘅。咁不如我提供一啲方法係可以生髮嘅。我有提供嘅，之前喺另外一啲嘅 post 嗰度咧，喺另外一個 YouTube 度咧，我有拍片去講呢個方法啦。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咁點解唔正正常常有翻啲頭髮會比較好啊嘛？其實係，仲有直眉同埋直眉咧，其實呢兩樣嘢咧都會比較近乎係真實嘅。咁有機會咧，呢一個嘅直眉咧可能會取代到野生眉嘅，因為其實咧畫野生眉咧都唔太合適，即係喺亞洲人嗰個眉嗰度嘅。咁如果嗰啲人係歐洲眉嘅，中意畫歐洲眉嘅，咁佢哋咪會接受到咯。其實我哋而家畫緊嗰啲嘅野生眉咧，係需要再調整嘅，即係唔應該係照樣畫到好似嗰啲歐洲眉嘅野生眉咁樣咧豎起晒。咁其實好多人都唔中意咁樣嘅。同埋野生眉有一樣嘢就係會畫到嗰堂眉咧，好似好混亂咁嘛。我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啊？所以我會專注喺做霧眉嗰度嘅，霧眉加飄霧啦。飄霧都係我覺得會比較上自然啲啦，又可以適合翻我哋亞洲人啦。同埋嗰個上色同 keep 到嗰個顏色咧，都會比較好嘅。咁我都係專注做呢兩樣。另外就係紋髮嗰度咧，都繼續再講啦。即係紋髮嗰度，我就會覺得又係不如你直髮啦。咁直髮可能會好啲嘅。另外就係有一啲可能已經個頭已經好禿好光頭嗰啲咧，你哋不如就試下一啲生髮嘅嘢先。然之後先至再去揾一啲整紋頭髮嗰啲咯，同埋紋頭髮嗰啲你一定要睇相啦去判斷啦，同埋睇下佢有冇一啲人係可以俾你睇到佢嗰個效果係點樣。因為我見到有好多人嗰啲效果咧係好靚㗎，個頭整到同埋唔自然咯。當你一唔自然嘅時候咧，你又覺得哇呢個人整咗頭喎，係喎整咗喎咁樣，咁就我就會覺得唔使咁樣，即係我覺得可以變咗整完之後就再核突咗，咁我就覺得我唔想咁樣，即係我過唔到自己個關啊，其實係，咁所以我就唔會幫人整呢啲嘢咯。好難整得靚啊，應該咁講。同埋如果我嗰個服務入邊有水蛇春咁長嘅咁多個服務，我覺得我唔會做得專咯。咁所以咧，我就要即係特別要同大家去講呢段片段咧。其實咁嘅就係咁嘅原因。咁仲有啦，第三樣就係眼線啦。眼線點解我都要揀咧？
因為咧有一種客人咧，譬如咁，我幫佢整咗2次眼線啦，咁咧佢咧差唔多幾年之後咧，先至再揾我保釋咯。咁其實佢可以係 keep 到好耐喎，但係咧佢揾另外一個人咧介紹過嚟咧，一整咧，然之後咧就敏感啦。有陣時咧，有啲人敏感咧，其實係我又唔清楚，佢又唔知道。而且咧呢啲人咧，可能係佢個身度紋身啊，唐眉又紋咗冇事嘅喎，但係點解對眼會有事咧？咁呢一啲問題咧，就係其實真係本身佢係敏感就會係咁樣咯。同埋有一啲嘅皮膚類型嘅人咧，我就知道咧係我唔會整佢噶啦，肯定會敏感嘅。咁嗰啲我就即係我會辨認到啦，然之後我就會唔搞噶啦。其實係有一個辨認嘅方法嘅。仲有就係即係呢3樣啦，即係我就最主要就係即係我紋眼線嗰個我就會揀。紋眉咧，其實就普遍都 OK 嘅啦，即係最主要就係我嗰個價錢咧，仲有其實已經係包括埋即係可能要保釋，有一啲咧就係唔使保釋嘅，咁我都唔會刻意叫佢哋要買一個要保釋嘅價錢嘅，即係我覺得係要視乎翻客人嗰個需要啦，同埋我唔想破壞嗰個信譽啊，盡量都要維持好嗰個即係成功率啦，同埋嗰個俾到客人嗰個信心啦，同埋要真係做到出嚟嘅。咁我就希望係盡量要做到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嗰個標準，有好多人可能唔清楚，或者可能要遇到問題先至會知道嘅。咁我不如就索性咧就講埋啦，因為有啲同行咧都會可能問我嘅，就係頭先嗰個問題就係點解你唔整頭髮啊咁樣？其實就係我根本上就冇咁多時間再去學咁多啦。咁不如你專精1、2樣嘅。咁咪仲好咯。其實我就會係咁樣啦，同埋我係最專長係做一啲自然嘅眼線嘅，同埋係做一啲自然嘅眉咯。呢2樣咧就係我嘅大方向嚟嘅，咁就係咁樣啦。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好啦，多謝你哋聽到咁耐啦。好啦，下次再見，拜拜。